2026年7月26號主日崇拜現在開始。宣召：你們要向耶和華唱新歌，全地都要向耶和華歌唱，要向耶和華歌唱，稱頌他的名，天天傳揚他的救恩。歌頌普天頌讚第5首讚美3:1。讚美上主創造高山，讚美上主管住溪間，讚美上主旁釋空間，日月交輝星光萬點，讚美上主吹聲清晨，旭日輝煌照耀生靈，讚美上主抱將黑夜，誰將漩渦保我安枕，讚美上主救贖心人，差遣聖子賞賜生命，使我客飲頓變光明，長夜高中得見日晴，讚美基督因愛降生，擔負一切受辱艱辛，降生受死，又次復活，以此祭品永贖罪過，讚美聖靈啟的光明，照灌注愛傾注忠心，聖潔和平仁愛喜樂，主本善過聖靈印證，父子聖靈三位一體，主民居首屈拜見證，人生終然流逝不定，歡呼讚美依舊不停。阿門，阿門。跟住落嚟係宣信，大家一同起立同誦使徒信經。我信上帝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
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請坐。跟住落嚟係祈禱，祈禱完之後，我哋用主禱文補足我哋嘅禱告。請大家低頭，我哋誠心禱告。慈悲仁愛嘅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我哋喺風雨中仍然有主日嘅崇拜。我哋睇到你嘅帶領同埋保守，我哋喺呢個主日裏邊都能夠係一齊去親近你。願主嘅靈進入我哋嘅內心裏邊，俾我哋有平靜安穩嘅心。雖然出邊係風雨飄搖，但我哋深信主仍然在我哋嘅心中。求主保守我哋喺主嘅恩典裏邊，我哋都能夠係今日都能夠係眾弟兄姊妹在不同嘅地方都能夠係參與主日崇拜。求主嘅靈繼續去保守我哋，願你嘅愛都纏繞我哋，都俾我哋有平安同埋穩妥。主啊，求你都係臨格，亦都係賜福俾今日嘅講員，亦都係俾啟應嘅，都喺主嘅恩典裏邊，都能夠將你嘅信息能夠帶到俾眾弟兄姊妹。主啊，求你保守我哋嘅程序，由始到末了都有你嘅保守。我哋咁禱告，奉基督耶穌嘅聖名，誠心所願。同念主禱文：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父的名為聖。願父的國降臨。願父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求父今日賜給我們，又求饒恕我們的罪，因為我們饒恕得罪我們的人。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拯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父的，直到永遠。阿門。歌頌普天頌讚第684首，我靈鎮靜。請大家起立。我靈鎮靜，相住在你一方，憂痛十架，你要因來擔當。但憑上主供應吩咐主將，之中，為神信實永長。我靈鎮靜，天有最是善良，經過荊棘，引到歡樂地方。鎮靜，相主必然擔當，未來導引，應似過去情況。莫讓何事，要你盼望信心。奧秘，隨眾必將
上，身處淚谷，四顧黑暗茫茫，此時更見我主大愛心腸，親愛撫慰，是你知悉悲傷，我靈震靜，上主重建信望，一如往昔，救你剛強膽壯。我靈震靜，歲月過去如飛，那是我中永能在主就位，失望驚慌，完全消終滅跡，憂愁忘記，信愛之樂再起，我靈震靜，誓別淚痕記世，歡聚天鄉，大家平安永喜。請坐。跟住落嚟係啟應，我哋請吳雪敏姊妹帶領我哋。今日啟應嘅經文係詩篇107篇1至9節，詩篇107篇1至9節，喺舊約聖經738頁。舊約聖經738頁，由本人誦讀單節，請每誦同應雙節。最後一節大家一齊誦讀。詩篇107篇，你們要稱謝耶和華，因他本為善，他的慈愛永遠長存。從各地，從東從西，從南從北，所招聚來的，他們在曠野荒地漂流，尋不見可住的城邑，又飢又渴，心裏發昏。於是他們在苦難中哀求耶和華，他從他們的禍患中搭救他們。又領他們行走直路，使他們往可居住的城邑。但願人因耶和華的慈愛和他向人所行的奇事都稱讚他，因他使心裏渴慕的人得以知足，使心裏飢餓的人得飽美物。跟住落嚟係經訓，今日講到嘅經文係馬太福音第7章13到14節。揾到呢段嘅經文係請本人去讀出。馬太福音第7章第13節，你們都要進窄門，因為引導滅亡，那門是寬的，路是大的，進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
跟住落嚟係宣道。今日有盧俊傑宣教師係宣道，佢俾我哋嘅題目係捨易取難。我哋請盧宣教師。我哋同心禱告，主啊，我哋多謝你，讓我哋真係喺唔同嘅地方，無論喺任何境況，我哋都可以用唔同嘅方式，我哋都可以去到敬拜你，去讚美你。願主你嘅聖靈親自與我哋每一個同在，願你幫助我孩子，孩子所講嘅，會眾所聽嘅，都蒙你嘅悅納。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誠心所願。喺台南咧有一個地方，有一間咖啡鋪啊。呢間咖啡鋪好唔起眼嘅，佢係喺一個好窄嘅巷嘅裏邊。呢間咖啡鋪個名叫做窄門，真係叫窄門，窄到好似圖即係而家相裏邊所睇到咁樣樣。我相信我係打橫我都入唔到去嘅。呢個地方佢真係冇一個門口，佢冇一個大門口嘅，佢係要經過呢一個好細嘅地方先入到去嗰啲咖啡鋪。呢個地方原本係喺日治時期呢，係一個醫生嘅一個故居嚟嘅。咁啊經歷咗100年嘅寒暑啦，咁啊之後呢個館主咁啊決定再翻修翻呢個古蹟。咁啊，亦都有啲老師傅將一啲工藝去到即係盡量去保存翻當時嘅一個完整性。咁啊，亦都保留咗唔少一啲人民嘅氣息。咁啊，最後呢，即係而家都成為一間充滿文青氣息嘅一個地方。相信可能有啲人中意飲咖啡，有啲人中意 chill 下嘅，又或者中意去啲特別啲嘅地方嘅。咁啊，對於一啲人嚟講，呢一個叫做窄門咖啡屋嘅地方，可能都係一個幾特別嘅地方。因為如果身形太大嘅話，可能入唔到去嘅，所以可能真係未必人人去選擇會入去呢間咖啡屋。咁啊，而入去嘅過程嘅裏邊亦都唔容易嘅喎，因為佢真係要經過一條好窄嘅小路行到入去，然之後呢就會見到一條樓梯，上到去樓梯嘅時候呢，就會見到另外一番嘅風貌，裏面有一個好靚嘅裝修，裏面有得食下嘢、飲下咖啡。下次有機會去台南，不妨可以去下。想知道嘅地方可以問我可以俾個地址你哋。咁啊，但係或者我亦都會諗飲杯咖啡啫，使乜咁辛苦啊？咁辛苦入去為乜呢？簡簡單去，可能求其去便利店啊，或者去連鎖店嗰度買杯咖啡咪得咯，可能仲大杯啲添。但係原來有時當我哋行過，可能去過好似呢間咖啡屋咁，行過呢度嘅窄嘅門，行過一條小嘅路，我哋睇到嘅嘢可能會唔同嘅。就好似今日即係呢段經文裏邊耶穌所講嘅，通往生命嘅門係窄，路係少，揾到嘅人都會係少。咁啊，馬太福音其實大家都好熟悉嘅。咁啊，去5章到7章，其實都係我哋可能聽咗好多年嘅登山寶訓。咁啊，耶穌喺山上面一路去教導跟從佢嘅人啦。咁啊，向佢哋去展示一個天國子民一個生命流露嘅樣式。當時同喺山上面聽耶穌教導嘅所分享嘅，可能有唔同嘅人啦，有一大群人啦。總之，咁裏面有啲咩呢？可能有門徒啦，咁亦都有啲從加利利啊、底加波利啊、耶路撒冷啊、猶太啊，或者約旦河東邊嘅有啲人嚟嘅一啲嘅群眾啦。有啲可能真係想真心去尋求嘅，有啲可能只係覺得好奇嘅，聽到耶穌哇，好似做咗好多事情喎，咁啊嚟偷下光睇下，即係打下卡咁樣樣可能。咁亦都除咗呢班人之外，亦都可能有一班當時喺嗰度嘅一班嘅宗教權威啊，咁啊可能喺度觀察下耶穌去講啲乜嘢教導啊，所謂嘅，甚至其實最主要都係想聽佢講啲乜嘢，睇下捉唔捉到佢把柄咁啦可能。咁啊，耶穌喺
登山寶訓講咗好多嘢啦，係咪啊？咁啊，亦都講咗好多嘢，亦都可能甚至乎顛覆咗好多人想像嘅一啲嘅教導啊。當時嘅顛覆咗當時嘅人啦，甚至乎我相信亦都顛覆咗而家嘅啊。咁即係大家好熟悉嘅可能調翻轉都識背翻轉頭嘅八福啦，即係有虛心嘅人啊、哀慟嘅人啊、溫柔嘅人啊、飢渴慕義嘅人啊。咁啊，另外亦都話為義受逼迫嘅人啊，呢啲都係有福嘅。佢要求呢一班嘅門徒，即係要勝過，即係佢都要裏面亦都要有提過啦。即係要提翻呢一班跟從耶穌嘅人，要勝過一班所謂嘅一啲文士啊，一啲律法嘅主義者嘅人嘅一啲嘅義啊。佢亦都教導人哋唔好只係外表守律法，亦都要讓上帝去處理我哋內心嗰個嘅情況。假如我哋真係有怒氣，我哋有情慾嘅，我哋有虛偽嘅，我哋需要有報復嘅心態嘅時候，上帝叫我哋相反，要我哋教導要去愛佢哋，我哋要去暗中亦都要去行善，我哋要積聚財寶喺天上邊，我哋亦都更加要先求上帝嘅國同埋佢嘅義，係咪啊？呢啲教導其實我哋聽好多年，我哋亦都覺得真係好正好聽嘅，但係其實你同我都知，要行出嚟易咩？真係所講嗰個天國嘅價值，其實真係要同世界我哋所睇到嘅價值係完全係相反。咁啊，去到今日呢個部分，登山寶訓嘅最後呢個部分，耶穌唔係淨係同人哋講完一紮嘢之後就你平平安安地去吧。即係唔係，亦都未必嗰班會，即係唔係，亦都唔係想班會眾淨係覺得今日耶穌講得好正啊，好被激勵啊，好有啟發啊！你一睇到我哋呢一個7章13節開始嘅時候，耶穌劈頭就埋去一句，要佢哋做一個決定。佢喺第13節嘅開始嘅時候，佢話咩啊？佢用一個好命令嘅語氣同一班群眾講：你們要進窄門。佢唔係要我哋，佢唔係話我哋當跟從耶穌嘅時候就可以舒舒服服等死，然後上天堂。佢之後連續講咗好多嘅嘢，講咗幾個對比啊。如果睇翻聖經之後，佢會話兩扇門啊，或者兩條路啊。佢有真假嘅先知啊，真假嘅門徒啊，甚至乎種兩種嘅根基啊，兩棵樹啊，結唔同嘅果子啊。呢啲對比都係指向同一樣嘅嘢。就係當我哋一班人去決定要跟從耶穌嘅時候，耶穌要我哋必須要作出呢啲嘅回應。即係當然啦，我哋所講，即係耶穌亦都話，引到滅亡嗰條路係寬嘅，路係大嘅，進嘅人亦都多嘅。俾我都行寬路啦，即係你睇下我身形，即係我點會特登走條窄路咁去行咯？咁行梗係行條舒服啲㗎啦。寬門大路吸引係乜嘢啊？有咩咁好啊？舒服咯，行得係咪啊？讓人哋感覺自在咯，唔需要要擔心太多咯。甚至乎可能我哋要去酒店嘅，有啲酒店我哋攞住一抽二攬去旅行，我哋唔使放低一件絲行入去咯，我哋可以咁樣大搖大擺咁樣再攞嘢入去，係嘛？好方便啊，係啊，好舒服。亦都唔要求人哋好認真嘅，我哋可以甚至乎喺啲信仰嘅裏邊，如果我哋真係要行寬路嘅，我哋可能未必真係要認真地要諗悔改呢樣嘢。我哋亦都可能唔需要挑戰我哋，唔需要挑戰我哋生命裏邊有啲嘢，可能要打仗嘅，可能唔願意交俾上帝嘅一啲嘅地方，可能甚至乎可能帶住一啲嘅驕傲嘅，自義嘅，一啲苦毒嘅。哪怕我信咗耶穌，我都要繼續可能喺我繼續帶着我自我中心去到繼續去行嘅，舒服啊嘛！我憑自己嘅諗法去行啊嘛，梗係舒服噶啦！我使乜諗其他人啫？係啊，因為呢道門係寬嘅，所以好似咩嘢都可以容得落去咁樣。寬門之後，我哋要行嗰條大路，大路有咩咁吸引啊？大路條路闊咁多，人咪行得多啲咯。係咪啊？咁多人行一齊行，使乜行咁窄啫？行條闊啲嘅一齊行，咪 OK 咯。行闊啲，令人有安全感添，係嘛？當大家咁樣去生活嘅時候，
大家原來都一齊嘅喎，原來咁多人一齊㗎，行緊呢條闊路，咦，似乎冇問題喎，應該冇問題啊，呢條路啱嘅，咁多人去應該係啱嘅。好似有陣時我哋食嘢咁樣樣，我哋有幾可去食啲冇人幫襯嘅啦。我哋都可能去啲排隊店啦，係咪咁解？啲排隊店一定好多人出名嘛，可能有啲人打卡，影完相打卡上 IG 上 Flash， 咁啊睇完之後，喂，呢間正，一定要去 #， 話唔食就走寶咁樣，跟住一大班人就去啦。咁相反地有啲冇咁多人去嘅，大家梗係唔會理佢噶啦。甚至乎再衰啲講句，有陣時我聽過有啲人分享，去教會去間近啲、大間啲、容易入啲啦，點會特登走去間黑咪掹上4樓唐樓、5樓唐樓嘅教會嘅啫？即係初次去教會，通常都會去啲容易啲去嘅，或者識多啲人嘅一啲地方啦。我哋點會咁樣去選擇啊？但係而家耶穌所講啊，通往滅亡嗰條路係寬嘅，門係大嘅。經文裏面所講嗰個滅亡，未必話你真係會即刻死嘅。佢唔係講嗰種嘅失敗，未必講你唔信。但係最重要，佢帶出最重要嗰一樣嘢就係，當我哋選擇行進寬門，行呢條寬路嘅時候，佢係指向人最終係與同上帝隔絕啊，離開咗上帝嗰個嘅焦點。寬門大路可能會令人哋覺得自由啊，冇壓力啊，所以入去嘅人都會好多啊。好似頭先所講係好正常，但係最後可能因為太舒服、太自由、太冇壓力啦，然後忘記咗即係耶穌所受嘅苦、所傳嗰份嘅福音，我哋慢慢就會變質。有陣時候我哋可能聽好多個福音報導，聽到好多見證，又可能我哋聽到好多嘅就係經歷到信耶穌之前同信耶穌之後。信耶穌之前我好差，我點，但係我信咗耶穌之後，我生活好美滿，我家庭好幸福。呢個係一個改變，係一個好外表，一個你嘅生命喺你自己即係嗰個經歷者個生命嘅改變。但係然之後呢，你即係我哋嗰一份嘅生命會隨住呢份改變，而我哋決定要跟從耶穌去走一條唔容易嘅路呢。信耶穌成日都係講，信耶穌唔係得水牛，信耶穌唔係得鑽石，信耶穌隻手唔會有金粉，信耶穌就要跟隨耶穌行一條冇咁容易，甚至乎係冇人會行嘅路。寬門大路，佢唔係最危險嘅地方，唔係好似頭先所講，唔係覺得唔好，唔係邪惡。佢可能甚至乎佢睇嚟好正常，甚至乎佢係可以用一個宗教嘅外衣去披上添。正因為係咁，所以可能耶穌喺後邊，亦都喺21至23節裏面去講，唔係每一個稱呼主啊主啊嘅人都能夠進天國。佢話有啲人係奉佢嘅名去傳道、去趕鬼、行異能。耶穌但係同佢講咩啊？我從來都唔認識你們。呢句話甚至乎可能佢對住喺山上邊嗰班聽緊耶穌講乜嘅其中一班宗教領袖所講嘅説話。喺呢度提醒我哋，闊路唔單止係指明，未必係即係唔單止係指明嗰啲去拒絕上帝嘅人，可能亦都係出現喺一班喺宗教生活裏面嘅人。我哋可能翻咗好穩定翻教會，我哋好參與侍奉，我哋好成日勤睇聖經，我哋好懂得屬靈嘅言語，我哋甚至乎喺教會裏邊有地位。但係如果我哋生命裏邊冇真正去經歷一份嘅掙扎，冇經歷嗰份為着降服基督嗰份嘅掙扎，而走另外一條嘅路嘅時候，我哋冇遵行天父嘅旨意，我哋亦都冇從我哋生命裏邊不斷咁結出唔同嘅果子，包括我哋要結出悔改嘅果子，我哋
要經歷個悔改，我哋先可以跟從到耶穌嘅腳步嘅時候，佢仍然可以其實，哪怕佢好有一個好好宗教生活嘅時候，但係佢仍然都可能行緊一條自我滿足嘅一條嘅道路嘅上邊。真係呢樣嘢係對我哋實在有一個好大嘅提醒。我哋好容易就因為一啲嘅表現代替咗真實作門徒嗰份嘅生命。我哋侍奉我哋可能好係啊！我哋個禮拜真係又會好多嘅侍奉。我哋甚至乎覺得自己信咗耶穌之後好蒙福，係好蒙福。我哋甚至乎可能某時間我見到教會多咗好多人亦都好開心。呢個係亦都係感恩嘅事。我哋呢樣嘢，我哋將呢個即係感恩讚美都歸翻俾我哋上帝。但係此刻耶穌想將呢個問題再拉翻埋，再翻嚟。當我哋侍奉嘅時候，我哋為咗咩侍奉？當最後我哋會諗翻一層，主會唔會當我哋到最後嘅時候，主會唔會認識我哋？我哋會唔會真實咁樣喺佢嘅裏邊啊？當我去預備，其實因為點解我預備呢份嘅經文？其實我係我喺上個星期我聽完林姑娘即係林傳道嗰個嘅證道嘅時候，我同 Louis 都即係我同我太太都覺得好扎心。聽完嗰篇嘅道，聽完其中有一個分享嘅時候，係實在好扎心。佢提到話佢同佢媽咪一齊去，即係帶佢媽咪返教會去參加崇拜。佢間教會好高嘅，好多層嘅嚇。咁然之後參與完崇拜之後咧，因為佢媽咪未信嘅，佢媽咪未信，咁就佢同佢女一齊返。咁當完咗即係聽咗好多個道，亦都話即係要愛鄰如己。咁但係當佢哋一走完咗時候，一出到去教會嘅門口，佢同佢媽咪見到對面馬路有一個露宿街頭嘅人，佢揾緊嘢食。但係擰轉背睇到好多嘅人走嘅時候，嗰度可能幾千人或者幾百人，一路走嘅時候，冇一個人望住睇到呢一個人一眼。然之後林姑娘就好快咁樣買咗啲麵包俾佢，走埋去俾嗰個嘅露宿者。聽完之後係呢個實在好扎心。我哋真係可能好多時都會返教會，我哋好熱心，我哋好努力去聽道，去學聖經。我哋亦都好關心我哋呢一度裏邊每一個弟兄姊妹。但係當我哋行到出去嘅時候，我哋可能會面對一啲我哋唔認識嘅，甚至乎我哋可能睇到啲我哋唔願意見到嘅人，我哋甚至乎覺得行過會覺得臭嘅。但係我哋會點樣對待佢哋呢？我都嘗試過一次，即係可能有啲知我住天平村，咁可能街坊附近即係弟兄姊妹一班天平村嘅街坊都會知道。有一個好特別嘅人，成日會喺附近行過。佢唔中意着衫，着條爛咗個褲嘅。佢成日會執嘢。有好多次我係有嗰個衝動，我係走去想揾佢，我想俾啲嘢佢，或者我想問佢同佢傾偈，我係唔敢。但係最後有一次，我好的起心肝，我一定要過去。當我走埋去，我同佢問佢，因為佢攞住好多嘢。佢攞住好多應該走去賣嘅嘢，跟住我走去問佢：喂，使唔使幫你手攞啊？佢望住我3秒鐘，大概啦。跟住佢擰頭。佢冇接受我幫助，但係我亦都冇勉強話攞啦，我嚟啦，我亦都話咁好啦，咁你小心啲啦。呢個係我一個即係其中一個即係經歷啦。即係我即係知道，我唔知道佢會要我去幫手，但係至少我睇到佢需要，我嘗試去問佢啊。但係佢依然都俾咗個答案我，咁 OK 冇問題。但係至少我行咗呢一步，亦都即係上帝藉著呢一個經歷
去讓我再提醒翻，係啊，我所服侍嘅係每一個，係外邊每一個人。然之後我哋再睇翻呢段經文，去到14節，耶穌佢繼續話：人到永生，那道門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一人也少。窄門之所以窄，你估上帝特登要你行咁窄嘅門咩？佢要整闊，整有幾闊得咁闊啦。就算唔整門，你點行嗰度都得啦。即係門之所以窄，其實唔係上帝孤寒啊，即係唔係上帝要你孤寒，一定要行好多好辛苦，做得好辛苦嘅嘢先可以入到去。聖經好清楚咁去講，上帝唔願一人去沉淪，但願人人都去悔改。窄路點解係窄啊？係因為人唔可以帶着自己一啲舊有嘅一啲嘅包袱入去啊！佢要你放低，佢要你放低一啲包袱。呢啲包袱可能係一啲老我，一啲好似頭先所講，我哋令到自己滿足嘅，令到自己好嘅一啲，甚至乎可能令自己驕傲嘅，唔肯悔改嘅，係啊，唔肯悔改都係一個罪嚟，即係一個自我作主嘅心啊！呢個自作嘅主嘅心係唔能夠讓我哋可以同上帝嘅主權並存。所以我哋要進窄門嘅時候，我哋要承認係啊，我哋同上帝講係啊，主，我哋唔可以，我哋唔能夠再用自己嘅方式去到生活。我哋亦都要去承認，當我哋需要主嘅時候，即係我哋需要我哋嘅主權。我呢份主權係主你自己嘅。我哋亦都係去承認，我需要主你呢份恩典，我哋先可以經過呢個嘅窄門，呢條窄嘅路。所以進窄門唔係單單接受咗耶穌基督作救主，決咗志洗咗禮就係，亦都係喺繼續嘅日子嘅裏邊，我哋要繼續願意降服喺佢嘅主權裏面，去讓佢作我哋生命嘅主。當我哋睇翻耶穌去呼召門徒嘅時候，彼得啊、安德烈啊、雅各啊、約翰佢哋點啊？呼召嘅時候，嗰班人佢哋就係撒低佢哋嘅網咯，放低佢哋嘅船啦，放低佢哋嘅父親啦，之後再跟從佢。後來耶穌亦都更加清楚咁話，當有人要跟從佢嘅時候，就要點啊？捨己，孭起啲咩啊？十字架去跟從佢。窄路唔代表，即係唔係一定要，即係唔代表基督呢個信仰係不斷追求痛苦。我哋頭先講可能真係要好似覺得要受好多苦啦，要做好多好辛苦嘅嘢，咁樣先係可以得救嘅。唔係，我想即係去講翻清楚呢一點，唔係要將呢個信仰係成為一個追求痛苦嘅信仰。雖然真係辛苦，但係我相信上帝唔係要我哋為辛苦而辛苦，但係當我哋要認真去跟隨耶穌嘅時候，係啊，當我哋跟隨耶穌嘅時候，我哋就要作出呢個選擇。例如，即係我哋可能我哋自己當要去得罪人或者同人哋有恩怨嘅時候，我哋可以報復嘅，但係我哋學習咩啊？上帝要我哋學習饒恕咯。當我哋選擇講是講非嘅時候，上帝又叫我哋點啊？守住舌頭咯。當我哋有陣時要追求好大嘅得益嘅時候，上帝又叫我哋咩啊？去行公義、好憐憫咯。當我哋想逃避一啲好難嘅崗位嘅時候，上帝就叫我哋選擇，即係要我哋忠心咯。亦都當一段關係需要修復嘅時候，上帝亦都要我哋放低我哋自己咯，去學習和好咯。就好似有時成日覺得信仰即係信耶穌就好似做運動一樣，就好似我哋要
即係得到一份嘅健康，我哋要改變一啲嘅嘢，改變一啲嘅嘢，需要放低我哋一啲好自己好中意嘅嘢，或者好想做嘅嘢。就好似譬如我成日講我自己啊，我好想健康，我想跑好啲步，我跑好啲嘅步嘅時候，咁我咪要捨棄某啲嘅嘢啊，我捨棄食少啲我中意食嘅嘢咯。雖然我都不斷咁改變緊，但係都好難一時三刻可以進行，即係可以改變得晒。但係至少每一日飲少罐可樂，我原本飲3罐嘅，我飲1罐咯。我食2包薯片，我食1包，咁都係一個捨棄，慢慢一個改變嘅過程。捨棄嘅過程亦都係做一啲自己唔太願意嘅嘢咯。譬如我即係又講翻跑步嘅，我想跑好啲，我想跑1個鐘頭，我要跑到半馬嘅，我誇張啲咁講啦。咁我咪要用好多個方式去改變咯。我唔係因為我唔係因為要我唔係因為中意咗呢樣嘢而去改變所有嘢，而係我中意呢一樣嘢，我願意改變我內裏所有嘅嘢，去到行我中意呢樣嘢嘅道路。所以有時窄路咧，呢樣嘢唔係要我哋好轟烈嘅，唔需要，其實真係唔係需要好轟烈嘅，未必真係去到即係我哋可能我哋比較幸運，我哋比較幸福喺呢個 moment 裏邊，我哋唔需要做一啲好殉道嘅事情，但係我哋睇到好多唔同嘅地方，確實有啲嘅宣教士啊，唔同嘅人因着主而殉道但係窄路未必一定要行到咁去到呢個地步嘅，反而我哋真係去每一日微細嘅，藉住微細嘅事情，我哋都選擇去信服主嘅方向，我哋都願意放低我哋自己一啲好想嘅嘢，帶住一份掙扎去到放低，然後話俾上帝聽，我願意跟從你，為咗跟從你，我願意捨棄，願意即係甚至乎喺最疲累嘅時候，仍然去講，唔好照我嘅意思，照你嘅意思啦。情況就好似耶穌一樣，佢喺客西馬尼園，佢面對住即係之後佢知道要將受嘅日子嘅時候，佢攞住呢個苦杯，佢向上帝去講，祈求父將呢個杯離開佢。但係到最後，佢都係禱告，唔好照我嘅意思，照翻你嘅意思。佢冇選擇行一條容易嘅路，佢有能力，但係佢冇選擇。佢選擇去順服上帝，走向十字架，為我哋行俾我哋一條新嘅生命嘅道路。所以當耶穌喺山上面同一班人講，你哋要進窄門嘅時候，如果我哋而家睇翻，佢唔係淨係喺好高處同人講，你哋一定要走呢條窄門，但係呢條窄嘅路，而係佢親自已經行上呢條最艱難嘅道路，然後呼召我哋去跟從佢。講到呢度嘅時候呢，我必須要講清楚一樣嘢嘅，即係耶穌叫我哋即係進窄門、走窄路，唔係因為靠賺取，即係用行為嚟賺取救恩啊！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要做好多嘢，即係有啲人話做好多嘢先賺救恩積功德，即係我講緊其他宗教啊 ，sorry 即係可能有啲宗教可能真係要你積功德先至可以做到某啲嘅嘢嘅。但係今日所分享嘅呢個唔係耶穌所要吩咐你哋，而係呢個係其實反而睇翻呢個係我想提翻係一個信息，呢個係一個福音嘅中心嘅部分。當我哋要決定去跟從主耶穌嘅時候，我哋必然會帶住一啲嘅掙扎，我哋會帶住一份掙扎，用一份捨易取難嘅心去到跟從佢。我哋
呢樣嘢唔係因為要話俾人聽，我哋比人哋更加辛苦，我哋要比人哋更加勤力，我哋要比人哋更加敬虔嚟到換取耶穌所講嗰份嘅永生。救恩從頭到尾都係上帝俾我哋嘅一份嘅恩典，唔需要做好多，唔需要做任何嘅嘢，我哋已經得到呢一份白白嘅恩典。但係亦都呢一份嘅恩典，亦都係藉着耶穌基督去到成就，讓我哋每一個人，當我哋每一個人憑着信心去領受呢一份嘅救恩嘅時候，讓我哋即係去走呢條嘅窄路。當我哋走呢條窄路，當我哋走呢條窄路嘅時候，為咗證明自己係配得神悅納嘅，我哋行呢條窄路，讓俾即係想話俾人聽，我係敬虔嘅。咁就如果咁樣，我哋咁諗法呢，我哋就會落入一個自義嘅陷阱嘅裏邊。若果我哋以為有恩典就唔需要去順服嘅時候，相反呢一份嘅恩典就變成一個好廉價嘅恩典。但係我想話，即係提醒翻我哋每一個，呢份恩典雖然真係唔使錢，但係更唔係廉價嘅。因為呢份嘅恩典係用錢都買唔到嘅。福音話俾我哋聽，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成就呢份嘅救恩。佢已經藉著十字架去釘死，亦都去透過3日之後去復活，讓佢哋每一個信靠佢嘅人進入一個新嘅生命嘅裏邊。而進入呢個新嘅生命嘅時候，要我哋個方向一定要去改變。所以我再重申，窄門唔係要做功德，要做好多嘅嘢，要進入呢度個門，而係我哋靠着一個悔改，靠着一份信靠嘅心，去進入呢度個門，然後行嗰條小又窄嘅路。而呢條窄路唔係為咗要我哋要救我哋先行，要救我哋先行呢條路，而係當我哋成為主嘅門徒嘅時候，我哋願意跟隨主一齊行呢一條窄嘅路。總括一句，即係講翻就係，我哋唔係要靠住走窄路嚟到換救恩，而係因為進入基督嘅救恩，我哋選擇開始行呢條嘅窄路。弟兄姊妹，願我哋即係透過今日呢段嘅經文，讓我哋再一次去察驗我哋自己。我哋去跟從耶穌嘅時候，我哋係出於即係真實去信服、降服嘅心，定係只不過我哋當返教會係一種嘅習慣？因為好容易嘅，我哋返咗好多年，我哋返咗我自己都返咗30年啦，唔過30年嘅裏邊，會唔會成為一種習慣？反而係唔返教會唔舒服。翻嚟教會，翻嚟侍奉，翻嚟唱詩，翻嚟讀經，翻嚟聚會，翻嚟見朋友，係啊，好好啊，好好。但係慢慢耐咗嘅時候，我哋再回想翻，我哋再思想翻，我哋呢種嘅生活會唔會引導我哋可以更加去靠近主，讓我哋可以更加嘅喺我哋生命嘅裏邊不斷被主去雕琢、去塑造，成為一個更加合上帝心意嘅器皿？定係我哋到依家，可能我哋因為呢個環境熟悉，我哋先繼續去喺度聚會？第二樣，或者我哋會睇下，我哋會唔會將我哋有陣時係啊，我哋好多感恩嘅事情，我哋會唔會有陣時會覺得感恩嘅事情先係容易嘅路，先係上帝嘅帶領呢？上帝都會為我哋開路，但係嗰條路未必真係咁寬闊、咁容易行。有陣時有條路係真係會有少少唔容易嘅，會崎嶇嘅。但係崎嶇困難係咪代表我哋走錯路呢？上帝喺聖經裏面冇講過呢條路一定跟從佢嘅路係輕鬆嘅，一定係輕鬆嘅，係嘛？有陣時係啦，成日都會聽過有句説話啊嘛，上帝冇應許過咩啊？天空常藍啊嘛。
但係即係呢條路一定係棘嘅。我會咁去講，跟隨上帝嘅路係會棘嘅，但係棘之餘，上帝佢應許過乜嘢？必與我們同在。第三樣就係、我哋亦都可能透過今日，我都會諗下，我會有緊我哋正經歷咗一啲嘅掙扎，我哋心裏邊，我哋逃避緊主呼召我哋一啲面對嘅事情咯。呢啲事情好多嘅，我唔知啊。可能係一種關係上面嘅修復，可能有一樣要悔罪嘅地方，又或者我哋有一份可能蒙主嘅召命，我哋唔願意去行，又或者我哋有一啲嘅嘢我哋抓住唔願意放低。今日耶穌仍然到今時今日2000多年後，耶穌依然都會同我哋講，每一個跟從耶穌嘅人都要進窄門。我都唔想，但係當我哋選擇跟從耶穌嘅時候，我哋就要決定要跟隨耶穌行呢條窄門。呢個係命令，雖然呢個係命令，但係同時間呢個係一個恩典，因為佢唔單止係一個恩典，更加係會係當最後嘅時候，去到最後嘅時候，讓我哋睇到呢一份嘅生命之門。佢唔單止要我哋呼召我哋去行窄路，雖然我哋要行窄路，但係佢都會同我哋一齊去行。弟兄姊妹，我哋可以用好多方式，我哋可以過得好舒適嘅，尤其是我哋生活喺呢個地方嘅上邊。但係叫我哋堅持要行一條唔容易嘅路，行一條進一窄門，行一條窄路嘅原因，只係得一個，就係要我哋需要靠着呢份嘅回應，去回應返主耶穌基督嗰份嘅愛。摩西其實可以留低喺埃及享盡榮華富貴，但係最後佢選擇同百姓一齊去受苦受害，去到流浪好多年。約瑟佢可以選擇去喺罪裏面作惡，但係佢選擇咗敬畏神，佢亦都去到坐監。但以理佢可以去聽話唔禱告，去以保佢條命，但係佢選擇向神去禱告。我哋亦都唔單止睇聖經，可能我哋睇到好多嘅歷史，好多教會嘅信徒，亦都可以選擇，但係佢選擇咗去跟隨基督行一條忠心嘅路。而主耶穌更加去親自嘅捨棄咗天上嘅榮耀，行上十字架嘅苦路，為我哋成就救恩。願我哋真係透過今日耶穌嘅呢句嘅説話，讓我哋真係唔單止係欣賞，覺得耶穌講嘢好好，講聖經嘅説話好好聽，聖經嘅説話好有力量。讓我哋透過上帝耶穌所講嘅呢番説話，讓我哋真係真實去回應。我哋唔願意只係停留喺一個穩定嘅信仰，一份嘅教會嘅生活。讓我哋真係成為一個真實嘅門徒，好似我哋呢一年嘅主題一樣，作主嘅門徒，唔係行一條選擇行一條容易嘅路，而係喺基督嘅恩典嘅裏邊去勇敢去行呢一條捨易取難嘅路。但係耶穌雖然話呢條路係窄嘅，但係最後佢係引導我哋嘅生命。我哋同心去禱告。主耶穌，我願你繼續嘅，即係透過你嘅話語去到作我哋嘅提醒。係啊，我哋信靠主嘅，必定會同世界走唔一樣嘅道路。哪怕縱使我哋真係唔願意，但係當我哋選擇跟隨你嘅時候，
我哋都需要放低我哋自己。求聖靈繼續去幫助我哋，去到帶領住我哋，幫助我哋，叫我哋真係能夠喺唔同嘅生命嘅裏邊，當我哋真係遇到掙扎嘅時候，讓我哋真係選擇繼續嘅跟隨你，讓我哋真係選擇去跟隨你走呢條引向生命呢條永生嘅窄路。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我哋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嘅祈求，誠心所願。多謝盧孫嘅教訓啦，我哋一齊起立同唱榮耀頌。但願榮耀歸於父子聖靈，父子聖靈，起初這樣，現在這樣，以後也這樣，永無窮盡。阿門，阿門。請坐。跟住落嚟係報告家事關懷。我哋第一項，因為風暴嘅關係呢，我哋今日係用呢個網上去崇拜。我哋弟兄姊妹喺不同嘅地方去敬拜上帝。雖然好特別，但係都係我哋都以前係經歷過嘅，喺疫情嘅時候或者喺風暴嘅時候都經歷過。求主都俾我哋能夠係個心歸向你，我哋都求主都賜下平安。好，第二項聖餐主日，下個主日8月2號係聖餐主日，請兄子虔潔心靈，備心赴會，係領受主嘅聖體同埋寶血。好，第三項8月份嘅堂會，我哋會係休會一次嘅，請堂會成員留意。好啦，第四項有關教會嘅維修工程，咁我哋都睇到返到嚟教會嘅時候睇到教會嘅籃球場啦，入門口嘅主大樓嘅入口啦、接待處、廚房啦，工程已經喺7月15號已經開始咗。咁我哋當中係有仍然能夠安排到主日崇拜，咁請大家係由A 閘同埋 B 閘係進入教會啦，然後經過小花園進入呢個主大樓，然後係從禮堂嘅後樓梯係前往呢個禮堂上邊聚會嘅。咁其他團契啊、小組各方面都仍然係依時係舉行嘅。請大家留意嗰個教牧同工所安排嗰個地點啦，請大家係留意嘅。整個小組即團契人員去留意。好啦，咁跟住我哋去到要注意一樣第7項嘅，因為地嗰個籃球場係即係要重做呢個地台啦，咁所以我哋嘅地方係狹窄咗嘅，咁所以呢，除非係教會除咗教牧同工同埋一啲嘅指定嘅車輛外呢，希望大家會友係唔好泊車入嚟教會嘅。好，請大家都留意下呢段嘅特別嘅時間。咁第5項呢，我會交俾黃牧師去報告嘅。跟住第6項，嘅8月份教會嘅活動同埋一啲嘅預告，咁我哋都列咗表㗎啦。咁喺8月19號呢，星期3，我哋會係下晝2點半，我哋會去探訪呢個天平健康之家。到時我哋係會係有呢個團契嘅聚會。
咁8月23號呢個星期日嚟嘅，亦都喺主任堂呢係有呢個主任樂繽紛嘅開放日嘅日子舉行。咁我哋都係喺晏晝嘅時間，我哋都會係上水堂都有個攤位喺度嘅。咁啊，負責嘅弟兄係阿盧孫啦，同埋各弟兄姊妹啦。好啦，第7項，98屆港九研經培靈研經大會咧，仍然會喺今年嘅8月1號至到10號舉行嘅。咁個地點咧依然係九龍城浸信會。咁啊，分咗3堂嘅，早堂咧係研經會。咁啊，主題咧就係反轉生命，更新事主，喺上晝9點鐘開始嘅。講員呢個係鄭庭博士。咁喺5堂呢係一個講道會啦，喺11點開始。咁嘅主題就係喺流散中重塑盼望。講員呢係黃國維牧師，佢係中國神學研究院嘅院長。主題係平凡人生，非凡嘅呼召。晚堂係奮興會，喺晚上7點開始。講員為陳全華牧師，係中國基督教播道會雅根堂嘅創堂嘅牧師。咁佢嘅主題係徹底翻身的信徒，生命轉化的10個記號。咁啊，鼓勵兄子踴躍出席，培育我哋嘅靈命。咁喺我哋都睇下嗰個單張，睇大家係多啲係去抽時間去參與。咁下個主日聖餐主日，咁啊主席係侯萬香直理，講員係黃愛根牧師，啟應係郭喜英姊妹，其他唔長讀。等弟兄姊妹都係依時能夠返堂去執行職務。我將個時間交俾牧師去報告第5項。好，咁我咧就會講一講第5項行在社區的福音課程啦。咁我哋都之前都有報告過嘅。咁我哋喺7月份嘅堂會咧係已經通過咗咧，我哋上水堂咧就會參加呢個行在社區的福音嘅課程啦。咁其實都好難得嘅，因為呢個都係一個神學院嘅課程啦。咁亦都係可以喺北區裏面咧嚟到去開設呢個課程。咁所以我哋就唔使走到去出邊上堂咁遠啦。咁上堂嘅地方咧就喺上宣嘅。咁亦都係即係呢個課程裏面咧係會有4科啦，咁每科有7堂。咁我亦都感恩咧，就係喺報告即係通過咗之後咧，其實我哋已經都有加埋教牧同工，我哋都會有10幾位嘅弟兄姊妹咧一齊嚟到去參與呢一個嘅課程嘅。咁其實都讓到大家嚟到去，或者去推動大家一齊鼓勵大家一齊去參與，係因為即係其實我哋係見到我哋喺個社區嘅裏面有好多嘅轉變啦，即係有好多新落成嘅屋邨啊咁樣樣。咁所以呢個課程咧，我都覺得好切合咧我哋嗰個教會嘅需要。咁而且喺當中咧亦都有好好嘅導師啦，咁亦都有係即係播道神學院嘅院長文建歡博士。我哋喺下邊我哋會見到一啲嘅科目，即係進入社區嘅概念篇啊、策略篇啊，亦都有聖經好紮實嘅聖經裏面點樣去睇即係一啲嘅行在社區嘅一啲嘅即係一啲嘅教導啊。咁最後咧亦都係要一齊去做一啲嘅企劃計劃書咁樣樣嘅。咁亦都係即係我自己亦都好感恩，亦都感動弟兄姊妹啦，都願意係付出咁多嘅時間嚟到出去，真係唔容易嘅，因為都係1年，即係我哋都係要喺1年嘅時間裏面最少你即係有4科，每科7堂，咁呢都起碼有20幾個禮拜，你都要咧係去即係奉獻俾上帝，即係亦都好難得就係一齊咁多弟兄姊妹一齊嚟到去裝備我哋嘅生命。咁所以如果其實課程去到7月31號咧係截止報名嘅。咁如果有弟兄姊妹你都好想再都了解，亦都有興趣，我都好想一齊嚟到去參與喎。咁你可以咧係同我咧嚟到去聯絡，咁我都可以同你講多啲嘅講解嘅。咁希望我哋都可以多啲弟兄姊妹一齊咧嚟到去報名，嚟到去參與啦。咁亦都係呢個係呢個神學院嘅課程啦，咁所以都要有學費要交嘅。
咁但係我哋完咗，我哋完成晒課程，即係又攞到證書，我哋都可以申請培賽津助嘅。咁都俾弟兄姊妹咧嚟到去知識咁樣樣。咁咧報告咧係到呢一度㗎啦。咁我都會直落去呢一個嘅公討嘅事項。咁今日嘅公討咧就係為到教會嘅維修工程咧嚟到去祈禱嘅。咁我哋咧都同心嘅嚟到去禱告。慈悲仁愛嘅天父，我哋好感謝你，我哋好多謝你自己嘅深恩厚愛，讓到我哋可以去認識你，亦都敬拜你。雖然今日係一個嘅即係有風雨，有唔穩定嘅時候，但係咧我哋都可以喺唔同嘅地方，我哋同心嘅嚟到去敬拜你。我哋願天父你悅納我哋眾人嘅敬拜。主啊，我哋都為到咧上水堂，你俾我哋呢一個嘅咁優美嘅地方，我哋可以一齊聚會，亦都咧可以喺呢度辦學，有幼稚園嚟到去讓到學生喺當中咧嚟到去返學，我哋咧嚟到去獻上感恩。喺呢2年嘅裏面呢，我哋都有喺暑假嘅期間，我哋都有唔同嘅維修嘅工程。喺今年嘅裏面，我哋都有即係都唔少嘅工程咧喺度進行嘅。我哋包括喺籃球場嘅地台啦，我哋庭園嘅地台啦，主大樓嗰個嘅入口嘅接待處同埋咧嘅廚房，我哋其實仲有一個幼稚園嘅課室，亦都咧係要去裝修嘅。亦都有唔同嘅裝修嘅工程嘅公司咧喺當中咧嚟到去處理呢啲嘅事情。我哋願天父你都喺當中咧嚟到去保守住我哋，即係所有嘅工人，佢哋喺呢段裝修嘅期間嘅裏面咧，佢哋嘅安全啦，佢哋嘅平安啦，佢哋嘅身體，因為咧天氣咧都有炎熱嘅時候，亦都甚至有天氣有唔穩定嘅時候，我哋願天父你都保守我哋喺當中嘅工人佢哋各人嘅身體嘅健康同埋平安，亦都保守咧我哋工程嘅進度。有時都係有天氣唔穩定嘅時候，可能工程公司佢哋都會有啲嘅調節。我哋祈求天父你都保守我哋咧，都係能夠工程都係按時間咧嚟到可以嚟到去完成，亦都讓到我哋喺裝修之後，我哋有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嚟到係去聚會啦，亦都有一個更加好嘅地方，讓到係幼稚園嘅學生喺當中咧嚟到去返學。天父啊，我哋咧都好感謝你，你真係對我哋好好，俾我哋咧有好好嘅地方。我哋更加願天父你都保守住我哋眾人嘅生命。我哋有咁靚嘅地方，亦都祈求天父你，可能我哋嘅生命咧都好需要同樣天父你去維修下我哋嘅生命，幫助我哋嘅生命。同樣我哋都係有破損或者係有唔蒙你悅納嘅地方嘅時候咧，同樣求天父你都喺當中咧嚟到俾我哋每一日靠着親近你嘅時候，主啊，我哋都係俾你自己嘅愛，俾你嘅話語咧嚟到去修補我哋不足嘅地方，以至到咧我哋嘅生命亦都更加嘅完美。我哋嘅教會，我哋眾人嘅生命都係蒙主你自己嘅悅納，我哋咧都成為一個蒙你喜悅嘅一個嘅你子民，一個嘅敬拜嘅群體，一個咧屬你喜悅嘅群體。願天父你都喺當中嚟到保守引領我哋咁樣嘅祈禱，乃奉主耶穌基督名字而求，誠心所願。請眾人一同起立，我哋咧嚟到去領受主嘅差遣祝福。親愛嘅弟兄姊妹，你哋要繼續前行，謹記你哋係上主嘅子民，被佢所饒恕、揀選同埋教導，因此喺每時每刻都要懷着一個感謝同埋信服嘅心嚟到去活出你哋嘅生命。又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常與你哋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遠。誠心所願。各位係請坐，默禱、琴音起奏，徐徐散會。